Recording in今日為我哋傳講神嘅信息嘅係我哋本堂嘅傳道 Pastor Alex， 求神使用佢嘅僕人向我哋説話。唔該，Pastor。各位弟兄姊妹平安。唔知大家剛才嘅一齊唱詩敬拜嘅時候有咩感覺呢？想問下大家有咩感覺？唔知有咩感覺？我覺得一份好特別嘅平安喎。即係今日雖然唔係有好多好澎湃嘅詩歌，但係嗰啲詩歌咧帶嚟俾我哋好大嘅平安。詩歌再一次提醒，特別其中有兩首詩歌，應該係兩首裏面有提到耶穌係我哋嘅良友，係我哋嘅恩友。好舒服啊！我覺得好開心即係有一位為我哋捨命嘅朋友，即係我哋身份都唔簡單即係好咁咧。今日咧就會講到咧就係教會嘅功能同埋使命嘅第五講，就紅色字嗰度，即係聖禮同埋紀律嗱。咁我開始之先咧，我先要講明，今日咧就唔係好多釋經嘅講道，亦都唔係好多應用嘅。我係集中係想講咧關於聖禮或者紀律嘅一啲嘅意義喺邊度佢個原來嘅設立嘅原因喺邊度咁所以咧就唔會講我哋受洗咗之後，我哋嘅生命要點樣，我就唔講呢一部分。到第日有機會嘅時候啦，我先講。所以今日咧比較上係似主日學咁樣嘅即係講關於聖禮嘅來源咁亦都係講到咧係紀律嘅有啲咩作用，我哋應該喺點解教會裏邊有紀律從個原因嗰度開始講。不過我想開始之前咧，我想做一個少少嘅調查。呢個調查咧就係有幾多人，無論你喺香港又好，嚟到加拿大又好，宣道會唔係你嘅母會嚟嘅，即係你嚟加拿大之前，即係你而家你可能轉咗會籍啦，係嘛？即係可能係宣道會啦，但係你原來唔係宣道會嘅，可唔可以俾我睇一睇即係你係啦，冇錯啦，即係或者你第一個認識主嘅教會，或者你喺嗰度受咪舉嚟睇下。哇！嗱，大家左右望下，可以放低啊。其實真係唔少嘅，真係大部分嘅人，我哋今日叫做宣道會，原來我哋大部分人咧都唔係宣道會背景出身嘅所以點解今日講呢樣嘢咁特別？我會講呢個主題呢，因為其實大家都帶住唔同嘅傳統，大家都對可能呢啲嘅傳統嘅禮儀都有唔同嘅睇法嘅咁所以呢，一陣間都會講到一啲。咁如果我哋唔係邊個你啱我錯嘅永遠都唔係。喺整個神學歷史裏邊呢，有好多嘅討論究竟呢個餅係咪耶穌嘅身體有好多唔同嘅睇法，所以亦都有唔同嘅宗派。最後咧，佢哋自己決定咗佢哋嘅禮儀嘅儀式。咁咧，我再要重申，就唔係你啱就我錯而係喺一個傳統裏邊嗰個選擇係出現咗咁嘅情況。但係我哋都要知道點解會有咁樣嘅情況出現，或者宣道會呢個背景係點樣睇呢啲聖禮係點樣睇法。咁我哋都有一個統一。如果唔係話你咁樣嘅，咁又唔係幾好啦OK， 好，咁所以我哋入正題啦。咁首先咧講聖禮係乜嘢嘢嚟嘅咧？咁好簡單，我俾個問題咁開始聖禮咧係基督教一個傳統儀式嘅表達，佢係一個禮儀嚟嘅。呢個好簡單。咁但係通過呢個禮儀呢個儀式咧，去表達一個屬靈嘅意義。頭先我哋讀嘅經文，我哋知道啦，藉住洗禮，我哋會點樣好似跟耶穌一同死，但係又一同復活又有新生嘅樣式好似一個復活嘅樣式，係代表住一個屬靈嘅意義嘅。如果唔係嗰啲就唔係禮儀嚟㗎即係就咁見面打個招呼，冇一個好屬靈嘅意義喺裏邊嘅。咁但係佢一定要有咧聖經嘅根據嘅所以我哋而家基督新教啦，我叫咁樣叫有洗禮同埋呢個聖餐禮。咁呢個咧，但係我哋持守嘅兩個最主要嘅聖禮嘅。咁聖禮嘅作用係咩嘢咧？咁聖禮咧就提醒我哋我哋都係一啲善忘嘅人嚟嘅。讀完聖經我哋擺低咗或者好多時候我哋都會忘記，就係我哋提醒我哋咧，上帝同人嘅一個關係，包括佢嘅應許啦、佢嘅盟約啦，係一個恩典嘅記號。
我哋每一次領受聖餐嘅時候，都記得耶穌基督為我哋死，為我哋贖罪。每一次咁樣嘅提醒，同時之間佢唔單止係教會裏邊呢，係俾我哋弟兄姊妹嘅一個提醒，亦都同時係一個呢，向世界宣告上帝喺呢度噶，上帝臨在喺呢個世界，上帝仍然掌權嘅。雖然出邊呢立亂啊，有好多嘢，我哋都哇，真係唔好講話即係信仰咧，就算係一啲嘅道德傳統啊，我哋都唔能夠接受嘅一個世界嘅改變嘅時候，我又唔講得太多喎，如果唔係一陣間又有人即係會捉我嘅話，喺唔同嘅角度啊，即係大家明就得㗎啦。OK 嚇，我哋其實咧係宣告緊，通過聖禮去宣告上帝臨在，上帝掌權。其實各位弟兄姊妹，即係我成日都提醒啦，弟兄姊妹，其實你今日翻嚟教會聚會，其實係你一個嘅選擇，你選擇嚟敬拜神。其實同時之間就係同世界講乜嘢啊？你呢個選擇，上帝係真實，我今日係分別出嚟敬拜神，係同世人講緊㗎，唔係淨係我哋自己有得着㗎。原來有一班基督徒係每個禮拜翻教會㗎，原來有一班基督徒係咁相信呢位上帝，令到佢哋知道上帝喺呢個世界度掌權啊！所以呢個呢，亦都係聖禮嘅一啲嘅作用。咁但係有陣時我哋又會聽到有聖禮，有陣時我哋聽到會有禮儀。咁究竟個分別喺邊度呢？咁我要講一啲嘅淵源啦。其實呢，基督新教啦，我哋一般叫而家我哋基督教其實以前叫基督新教或者叫抗羅宗啦，唔講得咁詳細，就源自呢。我哋叫 Catholic Church， 今日我哋叫天主教，但係呢個呢個原意呢叫做大公教會。Catholic 就係大公，大公即係一個整個世界嘅教會咁解。不過後來有啲枝節出現咗，我哋一陣間就亦都會提到。咁呢個我哋叫 Catholic Church 大公教會呢，其實呢就有7個嘅聖禮訂立咗，就係聖體禮啦，即係我哋今日講嘅聖餐啦。聖浸禮啦，即係我哋講嘅洗禮或者浸禮啦。有一個咧叫聖膏禮，即係咧就堅振，因為咧喺天主教嘅傳統咧，嬰兒受浸就嗰個已經係浸禮啦，佢哋唔會再受第二次浸嘅。咁到佢成長咗自己可能14歲或者可以決志，真係真心跟從耶穌嘅時候即係自己嘅決定咧，嗰陣時會有一個堅振禮，接受咗堅振咧，先至可以侍奉其他嘅嘢。咁有按立禮咧，包括按立執事啦、聖職啦等等咧，都係聖禮嚟嘅。我哋成日睇電視咧，會有個箱啦，係嘛？有個人去喺嗰度告解啦，咁有個神父喺裏邊即係聽你告解咁咧呢個叫告解禮佢哋相信咧就係要有聖職嘅人員聽你為你祈禱先至可以得赦免嘅咁呢個係佢嗰個傳統。婚禮都係聖禮嚟嘅膏油禮咁咧特別咧就係喺更早嘅傳統咧就係叫臨終抹油咁咧有錢嗰啲人咧中世紀嘅時候有錢嘅人咧就要請個神父嚟到屋企。即係如果屋企有老人家咧，即係流離之間咧，就一路等到即係離世之前就會幫佢抹油咁嗰個咧就叫抹油禮，臨終抹油禮。咁咧而家都未必執行到㗎啦即係好少機會執行到。仲有其他嘅禮儀嘅，包括喪禮啦、洗腳禮。咁嗰啲就唔屬於聖禮嚟嘅，嗰啲係屬於咧係禮儀之一嘅啫咁我一陣間再講點解會叫有聖禮，有啲叫禮儀。咁基督教改革之後，1517年改革之後咧，我哋成為咗基督新教咧，就只係承認其中2個係屬於聖禮，咁咧就係聖餐禮同埋呢個洗禮或者叫浸禮啦。其他嗰啲咧都可以進行，但係咧係屬於禮儀。咁究竟聖禮同禮儀個分別喺邊度咧？最主要嘅分別咧就係有冇上帝臨在喺當中。當時嘅討論嗰一點就係我做呢個禮儀嘅時候，上帝會唔會臨在呢一個禮儀當中？我哋而家敬拜都有呢個禮儀㗎啦，都有即係我哋一路敬拜上帝都喺我哋當中。點解咁執着呢樣嘢？就係當嗰個聖餐嘅餅同埋杯，上帝會唔會喺裏邊？嗰個物質主要咧個分歧就喺嗰度。
咁咧就亦都產生咗一啲嘅討論啊、爭拗啊、神學嘅論點啊。咁啊，有啲認為咧就係呢個純粹係一個記號嚟嘅啫。啊，呢個餅咧唔係真係耶穌嘅身體，但係有啲人咧就話：喂，聖經明明講這是我的身體喎，嚇，祝福咗之後呢個就係耶穌嘅身體嚟㗎啦。啊，我曾經咧講下笑話，去過一間即係教會係重視呢個禮儀嘅啦。咁佢哋咧每一次咧完咗咧，因為呢個祝聖咗啦，剩低嗰啲咧就係要好放喺一個好神聖嘅位，有個箱咧要放喺度㗎。啊，咁以前又聽過一啲咧啲神父啊，最後完咗崇拜之後咧，就係要做一樣嘢咧，就係要飲晒嗰啲。咁以前用酒啊，咁啊個個都飲到面頭面耳啊，因為嗰個耶穌嘅寶血嚟㗎，你唔可以倒咗佢㗎。即係大家領完聖餐之後咧，你要飲晒佢㗎嚇。咁所以呢個都係主要嘅分別。佢唔係一個普通嘅酒嚟嘅。嗱，當然我唔知你嘅傳統喺邊度，不過我想講點解會有陣時你又會叫聖禮，有陣時你又唔會叫做聖禮啊？咁咧呢個都係一個其中嘅原因。即係呢度我唔重複讀啦。最主要大家喺度即係討論嘅時候，我唔想講爭拗咧。大家個傳統唔同咧，就係究竟佢單純係一個上帝傳遞恩典嘅過程，一個途徑啊，抑或係只係幫助我哋去紀念？所以我哋有所謂嘅紀念説啊，或者有啲即係神臨在説啊，有唔同嘅講法。呢一個亦都造成咧基督新教裏邊咧有唔同嘅分歧嘅。即係當基督教同大公教會改革之後分開咗之後咧，其實之後就產生咗好多而家我哋嘅所有嘅唔同嘅禮儀啊、信義宗好多唔同嘅宗派啦嚇，即係一路咁樣繁衍出去。其實就喺神學上邊，大家有一啲嘅分別，先至會造成今日哇五花八門，有 Methodist 啊，又浸信會啊，又其他好多講唔晒嘅宗派嚇，好幾十個宗派。喺早期教會咧，大概第3、4世紀嘅時候咧，就對聖禮咧有一個嘅定義，大家好熱烈嘅討論，即係話我哋都要有一個標準嘅，咩叫聖禮，咩叫禮儀，有分別咧，就係要有一個呢個係抄出嚟嘅嚇，係無形嘅恩典藉着有形嘅物質傳遞俾信徒，即係所以每一次你領聖餐或者呢個餅呢個杯嘅時候咧，就代表住上帝嘅恩典臨到你當中，通過呢一個餅同埋杯臨到你當中。咁當時咧呢個就後來成為一錘定音，成為咗共識嘅。我哋而家今日咧唔同嘅宗派都有唔同嘅睇法，咁好多都係持守紀念嘅啫，只係藉住呢個杯去紀念。嗱，我自己有一個嘅體驗，我哋神學院咧，因為冇宗派背景咧，所以咧都會體驗唔同嘅傳統咧，佢哋嗰個聖禮觀啊，或者係甚至乎咧，我哋可能每個禮拜嘅今次咧就用聖公會嘅聖餐儀式，今次咧就用崇真會嘅有陣時咧就要排隊出嚟攞嘅，有陣時咧就分出嚟嘅，咁所以都有唔同嘅體驗。我記得有一次營會咧，咁我哋個院長咧就話，就用另外一個儀式啦，或者佢嗰個神學，佢就揸住呢個餅，各位弟兄姊妹、各位同學，你哋睇下呢個餅，係耶穌嘅身體進入你嘅生命。哇！我嗰次真係好與別不同啊！即係領咗聖餐10幾20年，嗰次嘅感覺真係好完全唔同。即係呢一個嘅提醒，亦都唔係純粹紀念。當然我就唔知道呢個係咪真係耶穌嘅身體變咗質啦嚇，即係我哋又唔係呢一套神學嘅。但係當我哋更深層去認識呢一個嘅聖禮神學嘅時候咧，我哋對聖禮嘅體會就會更加深刻嗰個意義亦都唔同。不過都要講翻第4世紀開始咧，又真係好多討論啦。神學家嗰段時間好多討論，就用咗一個叫做 Mysterion 嘅呢個字咧，就去代替或者描述咧呢個希臘文咧，就係用來做聖禮。咁呢個字嘅本身咧，其實係講緊一個奧秘，即係大家討論到一個階段咧，就其實大家都唔知道邊個啱定係錯啦。即係我呢個我加上去即係聖禮有一定嘅神秘性，
所以我哋又唔係完全單單係紀念。如果大家單單紀念就人人都做得啦，係咪啊？即係自己食緊餅嘅時候，我哋都紀念，呢個都係好事嘅。但係喺一個聖禮嘅場合，喺教會裏邊去主持呢個聖禮，真係俾我哋知道呢個係上帝所應許、上帝所鼓勵我哋要咁樣繼續延續落去嘅一個嘅禮儀。所以佢裏邊係有啲神秘性嘅，我哋亦都唔能夠預計預測上帝喺呢個嘅聖禮當中有啲乜嘢特殊嘅功效喺裏邊。咁啊，講下我哋即係基督新教改革中嘅元首啦嚇，即係佢就係因為佢嘅説話令到有基督新教嘅嚇，咁就離開咗羅馬天主教嚇。咁佢咧開始嘅時候，佢係只係承認兩個洗禮。因為佢話呢兩個洗禮咧，就係喺聖經裏邊有明確講出嚟，係耶穌基督所設立，亦都係耶穌基督所吩咐嘅啊。咁咧，但係佢又因為有天主教嘅傳統，佢又認同咧嬰兒洗禮嘅喎啊。咁而家我哋今日咧就宣道會就唔認同嬰兒洗禮啦。咁但係佢又認同嬰兒洗禮，因為喺嗰陣時嘅神學裏邊咧，人生出嚟係有原罪，需要通過洗禮去洗脫呢個原罪。又或者我講多少少咧因為咧以前咧嬰兒夭折率比較高咁所以咧其實要面對一個神學牧養嘅問題咧，就係啲 BB 去世咗點算啊？啲家人啊、啲父母即係點樣睇法？咁咧就有嬰兒洗禮呢一樣嘢。咁咧佢係認同全浸嘅即係全身浸落去嘅。咁咧但係佢同時都接受咧係灑水或者點水禮嘅因為場合嘅問題或者喺醫院病床或者嗰個人唔方便落水但係鼓勵即係都係全浸嘅咁佢嘅神學咧，當時嘅神學係認同咧係有神聖嘅參與嘅即係進入咗嗰個物質裏邊嘅物質係有改變嘅。咁呢個係當時嘅立場。咁當然呢個咧慢慢大家喺討論當中咧又有唔同嘅睇法啦咁咧我只係講其中一個啦慈雲理即係佢第二代嘅啦咁咧佢只係覺得咧聖禮本身係一個誓約，係喺眾人面前咧向上帝再一次立誓，再一次咧係承認上帝嘅應許，表達效忠咁呢一個咧就係通過呢個禮儀呢個聖禮咧去表達向基督嘅效忠，係一個信心嘅見證咁佢嘅睇法又已經有啲唔同喎。佢話呢個聖禮本身係唔係幫我哋增加信心嘅，只有神嘅道先可以幫我哋增加信心啫。嗱，唔好評論啱定錯即係唔需要評論呢樣嘢，我哋只係去認識嘅啫OK。咁當然啦即係我哋琴日有一個神學吹吹水即係我哋講好多神學嘅嘢。咁其實呢啲都可以幫我哋刺激。咦，原來有人咁樣睇法，我個睇法係即係個對比差異喺邊度咧？咁其實對我哋信徒都好大幫助㗎好，咁咧講翻宣道會嘅傳統啦。咁宣道會嘅傳統咧就係洗禮係同埋聖餐係聖禮嚟嘅。但係咧我哋持守咧就係紀念説。所謂紀念説咧就係藉住呢個餅同杯去紀念神，就嗰個物質係完全冇改變嘅。嗱，如果好理性嘅人咧就覺得好正嘅，呢樣嘢係即係咁餅就係餅咯咁冇問題嘅咁但係咧即係冇神聖嘅改變咗嗰個物質嘅咁但係其他嘅睇法嘅宗派嘅睇法唔同啦。就宣道會嘅背景咧係傳統咧係唔認同嬰孩洗禮嘅，因為咧由紀念説開始，即係佢冇一個神聖嘅功能，真係洗脫人嘅原罪，亦都對原罪嘅討論係冇一致嘅咁咧即使經過嬰兒洗禮喺第二個教會咧，其實都係鼓勵係接受浸禮嘅重新成長咗再接受浸禮。咁咧主要係以全浸為洗禮嘅方式咁但係亦都按照咧實際嘅情況接受灑水禮或者其他嘅譬如係身體有殘障或者係呢個病床嘅臨終洗禮或者係重病嘅時候唔適宜作呢個即係真成個人浸落水，咁就會用灑水禮或者點水禮好，咁咧洗好啦，講咗我哋就進入去睇下洗禮嘅來由喺邊度先。
嗱，咁咧我哋好知道聖經福音書已經提到咧，耶穌咧都有接受呢個洗禮嘅。當時咧呢一個嘅洗禮或者叫浸禮咧，喺施洗約翰嘅時候已經係成為咗一個風氣。呢一個風氣咧未係耶穌基督嘅洗禮嚇，當時係一個叫悔改嘅洗禮嚇。咁咧係脫離猶太教嗰一種嘅洗約禮。猶太教咧就到而家嘅會堂都仲有嘅，有個洗約池嘅嚇。咁咧就係入去之前咧就要去清潔一下咁樣嘅。咁咧佢呢一個嘅悔改嘅洗禮咧係代表咧人悔改歸向上帝，以致咧就係一個新嘅生命嘅開始。咁佢就冇我哋而家咁多嘅解釋或者條例嚇。咁但係咧我哋知道咧耶穌都盡諸般嘅義嚇，聖經有講到咧就係接受咗施洗約翰嘅洗禮。咁到後來大使命咧，我哋好清楚，耶穌就吩咐要奉父子聖靈嘅名給他們施洗，所以呢個就成為咗咧跟從基督、成為基督嘅跟從者或者門徒嘅一個嘅記號。咁所以我哋一路好鼓勵弟兄姊妹就係即係信而受洗嚇。咁今日讀嘅經文咧我唔再重複啦，我亦都唔講嗰個應用嚇。咁咧個神學意義咧就係話俾我哋聽，我哋通過洗禮與基督同死、同埋葬、同復活，脫離罪嘅捆綁。咁咧，所以我哋咧可以活出復活新生嘅樣式。咁呢個咧就係點解我哋要接受呢個洗禮嘅原因。咁所以洗禮同時係向神嘅一個嘅立志，亦都係咧一個個人嘅認信。呢啲嘢我哋都相信，所以我就跟住咁樣去做。亦都係向世界同靈界嘅宣告，我已經係屬於基督噶啦嚇。咁呢個都係有佢嘅一個屬靈嘅意義喺度嚇。咁基督徒應該點樣睇洗禮咧？咁嚇咁喺過往咧，我都有遇到一啲信徒咧就話：信就得救啦，所以我就唔需要接受洗禮嘅。唔知你有冇遇過嚇？或者你係咪其中我都唔知道嚇。咁但係咧洗禮好明顯係一個公開嘅見證，一個公開嘅認信嚟嘅。好多時候咧參加洗禮嘅人咧都會邀請自己啲朋友家人一齊去作呢個見證，就我已經係信耶穌、跟從耶穌，所以係一個好好嘅福音嘅見證嚟嘅。咁聖經又有明確講啦，耶穌又親自做啦，佢自己唔需要做嘅，但係佢都做嘅咁所以咧佢係我哋嘅榜樣嚟噶嘛，咁所以我哋要跟從做。而呢一個嘅所謂即係叫洗禮咧，無論初期教會又好，喺聖經時代又好，天主教、東正教、基督嘅新教嘅傳統都仍然持守嘅，即係都一樣持守，係一個重要嘅儀式嚟嘅。當然啦，佢個必要性就係耶穌喺大使命嘅吩咐嚇。咁呢一個嘅給他們施洗呢個字嘅原文咧 baptizo 咧就係嚟自漂染嗰個，將一塊布放咗落一盆水嗰度掹翻出嚟嗰個嘅步驟，就係呢個動詞啦咁即係代表咩咧？我哋係通過洗禮，成個人浸喺上帝嘅靈裏邊，經過佢漂染過就係一個新嘅唔同晒啦咁所以咧，耶穌咁樣吩咐我哋就跟住去做OK。喺使徒行傳嘅時代咧，就係信主就即刻洗禮嘅。今日我哋又要上浸禮班要咁樣，有啲教會咧就好長要1年要半載咁諸如此類咁我自己咧就係信咗主啦，好短時間我就洗禮嘅啦。即係我嗰個宗派咧就係，今個禮拜下個禮拜六有洗禮，有邊個去嘅舉手，咁啊就去嘅啦咁咧就簡單講一講信耶穌係咩事，咁我哋就浸咁我老婆就喺宣道會咧就要上好長嘅班嘅要上足1年嘅班搞清楚每一個教義都有各有各好處嘅。不過有一樣嘢咧都要提醒弟兄姊妹，如果你係未受洗嘅咧唔需要等到自己覺得好完美或者好聖潔先進入洗禮。有啲人話我未得你就係因為未得所以要洗禮即係如果你覺得你自己未得嘅咧，你就需要靠住上帝嘅恩典幫你去經歷呢一樣嘢。有冇神聖作用咧？我下一次講洗禮一啲祈禱嘅經歷，或者我自己本人嘅一啲經歷都係會有一啲嘅
可能有啲屬靈上邊嘅改變嘅嚇。咁啊，唔需要等到自己做到100分啊，你覺得自己需要耶穌嘅恩典，需要跟從佢嘅教導，知道呢位上帝，我要跟從佢，咁咧已經係可以開始呢個浸禮啦。咁當然有啲教義嘅嘢我哋會解釋啦嚇。咁啊，一個幾爭議性嘅問題就係喺唔同嘅宗派我都遇過㗎啦。嬰孩，我以前嬰孩洗禮，我使唔使再重浸咧？咁啊，我都諮詢過牧師究竟我哋會點樣做咧？咁咧其實咧係因為我哋宣道會係唔會舉行嬰兒受洗嘅咁只會用嬰兒奉獻禮，代表住父母咧願意以基督嘅教導將呢個 baby 咧就係交翻俾上帝，我哋做呢個託管即係呢個係上帝嘅孩子，我哋與神嘅教導去教導佢哋。但係同一時間呢，因為頭先講過呢個係耶穌基督盡諸般嘅義嘅做法，亦都代表住呢一個謙卑喺神面前嘅一個嘅約定嘅一個嘅做法。咁呢，宣道會係尊重個別宗派嘅傳統嘅。OK， 即係話咧唔會否定嬰兒洗禮無效，但係同時之間咧又鼓勵加入宣道會嘅咧係去接受呢個浸禮，因為我哋始終相信聖經講咧信而受洗係最好嘅安排亦都係向人作見證，因為以前你冇得揀噶嘛，阿爸阿媽帶咗你洗就洗噶啦嘛，而家你係一個人嘅宣認嘅機會嚟嘅好，咁咧講完聖。我睇個鐘先個鐘幾點㗎？10:03 OK， 好咁咧就係我又講下聖餐啦咁呢個咧就係耶穌基督親自設立嘅呢個經文我又唔讀咧，因為每個月大家都讀一次咁滯㗎啦當日耶穌基督咧就係用聖餐喺門徒最後嘅晚餐嘅時候咧，同門徒最後晚餐嘅時候咧，話俾佢聽話俾佢哋聽，通過呢一個嘅儀式去紀念佢，同埋佢嘅神學意義喺邊度就係立約嘅、赦罪嘅呢一個嘅紀念咁咧呢個聖餐嘅來由就喺逾越節嘅拯救當中啦，因為當晚係逾越節嘅晚餐嚟嘅，係上帝嘅救恩嘅故事嘅歷史嘅一個延續通過以前呢個出埃及記一路延伸到耶穌基督出現，代替咗嗰隻羔羊為我哋捨命咁所以呢，亦都係代表住上帝嘅愛臨在我哋當中耶穌又講呢個係赦罪嘅我亦都加翻一啲嘅我自己嘅睇法呢，就係一個團契嚟嘅。當我哋一齊聖餐嘅時候呢，我哋係一個合一嘅團契，即使你係唔同嘅宗派但係我哋都相信同一位主同一個餅同一個杯咁同時之間，聖經又提醒我哋要檢視個人嘅罪。咁呢，到最後嘅時候，耶穌基督話我哋再會重聚嘅。咁所以我哋今日喺地上嘅聖餐，將來會同耶穌基督一齊呢一個喺天上嘅筵席咁樣一個好美好嘅一個嘅做法嚟嘅咁上個禮拜咧就啱啱就去兒主嗰度咧就做呢個聖餐咁咧我就即係當日就冇乜兒童啦，但係有好多年青人啦，咁我就問大家一樣嘢，其實當耶穌基督講呢段說話嘅時候，佢想我哋點樣紀念耶穌咧咁咁我咧就攞咗個道具出嚟，我就用紙咧就做咗一個餅喎大家留意下，當耶穌講呢句說話嘅時候，佢拿起餅嚟祝謝，然之後佢擘開，一路擘開嘅時候，佢話呢個係我嘅身體為你哋寫嘅，你哋要咁樣做嚟紀念我。我想問下大家，耶穌想我哋點樣做嚟紀念佢呢？究竟佢想我哋用一個儀式嚟紀念佢啊，抑或學佢咁身體擘開為人捨命去紀念佢呢？呢個值得我哋去思考一下咁當然咧，呢個唔係一個神學嘅判斷，但係當我哋每一次去領呢個餅呢個杯嘅時候，我哋都可以檢討一下，我哋有冇學耶穌咁樣為人去捨命呢？我哋係執着自己所擁有嘅嘢，我哋嘅權利，我哋想要得到嘅嘢，抑或係我哋真係願意學耶穌咁樣去
為人擘開呢？好，咁洗禮同聖餐做一個總結啦，成為咗教會嘅一個記號，係願意公開承認委身基督嘅一個表達。所以一般嘅新教只係會俾接受咗洗禮嘅信徒領受主餐嘅。一啲開放啲嘅教會可能信主就得啦嚇，但係我哋宣道會呢，我哋都保持住呢一個嘅傳統嚇。咁咧接受浸禮，因為代表你已經公開承認加入基督嘅身體。有一樣嘢好緊要嘅就係一同接受紀律同埋管教。嗱，唔係淨係話我接受咗洗禮咁我就走咗㗎咯喎。我接受咗洗禮之後，就代表你成為我哋身體嘅一個部分。你加入咗呢個教會，我哋教會就有責任去牧養你。同時之間，如果你做錯事嘅時候，我哋就會督責、鼓勵你改變。咁所以呢，教會有一樣嘢呢，就係傳道人好唔中意做嘅呢，就係紀律啦。所以到第三個問題呢，就講到紀律。因為又係耶穌基督嘅吩咐嚟嘅，唔做又唔得嘅。耶穌話：凡我吩咐你們的，都教訓他們遵守。呢個教訓就唔係淨係講咯，就係要保證佢哋跟住做。咁當如果有人唔跟住做，咁點啊？咁總有一啲係唔跟住做㗎，係咪啊？咁或者做錯咗軟弱，做錯咗咁點啊？咁所以呢，就要出現一個字叫做紀律啦。好得意喎！原來我哋門徒英文就叫咩啊 ？disciple 呢個字呢，就由 discipline 呢個字嚟嘅。所以 disciple 本身呢，就已經有紀律地生活，跟從耶穌嘅一個嘅教導喺裏邊嘅。信耶穌嘅人就係要跟從一個有紀律嘅生活嘅生命。所以我哋按住聖經嘅教導，按住真理咁樣活出嚟，咁呢個就係 disciple 啦。但係同時之間，如果我哋做唔到嘅時候，我哋就需要接受 discipline 啦。所以 discipline 嘅目的呢，紀律嘅目的唔係去罰人，而係話俾你知，我哋要行翻去正路嗰度，以致我哋養成一個自律嘅習慣。原來知道呢啲嘢唔做得嘅時候，我哋就會自律啦。所以紀律係訓練我哋自律，紀律唔係要懲罰人咁我哋一聽到紀律呢個字就好唔中意噶嘛，即係喺學校接受紀律，喺屋企又接受紀律。做錯事行快咗車110公里行咗115公里又俾人整，又俾警察截停咗。一講到紀律，我哋覺得係好負面嘅嘢。甚至乎，喂，我嚟信耶穌，我想得自由啫嘛。我自由又開開心心唱完詩，我翻屋企咁啊，第日又工作啦。咁我點解要接受你哋紀律我咁樣其實我想話俾大家聽，傳道人係好唔中意做呢樣嘢嘅，但係又唔做唔得。甚至乎有啲係我以前試過係一啲有份量嘅人喺教會裏邊做咗一啲唔合體，即係唔合體統嘅嘢，你都要硬住頭皮去做。但係因為呢個係耶穌基督嘅教導，因為紀律嘅目的係使人喺真理當中得返自由。因為喺罪裏邊，我哋係被捆綁，我哋被罪捆綁，我哋做咗一啲事神唔喜悅。其實你自己知唔知啊？你知㗎，但係你會點樣啊？揾一啲即係唔係講你啊 ？OK， 有啲人就會揾藉口。神知道我軟弱啦，或者呢個人人都係咁，我哋去逃避咗真理嘅督責，以致我哋活喺罪當中，而我哋唔知。紀律頭先講到，令我哋養成自律，自律就會成為習慣，習慣就成為自然，我哋就會更加好自由咁樣按住真理咁生活。所以紀律嘅目的係令到我哋喺真理當中享受自由。聖經裏邊有提到有關於紀律嘅問題，神都要管教我哋。喺希伯來書裏邊有提到，我亦都唔讀出啊，大家應該都好熟啊。如果神唔管教我哋，其實佢就唔愛你，由得你做。神要因為愛我哋，主所愛的他必管教。咁但係而家咧就通過教會將呢個嘅責任交咗俾教會弟兄姊妹，有啲乜嘢行差踏錯嘅，離開咗真理嘅，作為牧者，作為教會嘅長執就要提出啦。咁所以呢個呢，就係希望佢哋最後結出翻平安嘅果子，
希望佢哋行翻喺真理上邊。咁所以教會紀律係唔能夠忽視，亦都唔能夠哎呀唔好意思啊，算啦算啦呢啲啊又唔得喎。我喺度想講一個咧孖生兄弟嘅真實故事啊！喺某一年咧，我喺香港咧睇一個好似香港電台嗰啲嘅電視節目啊。咁咧佢講咗個孖生兄弟啊。咁咧有一個佢個哥哥咧30歲就去咗世。咁啊訪問嗰個細佬，原來咧佢哋兩兄弟咧從小開始咧就食飯就要倒可樂落碗飯嗰度，你都下咧。結果食咗30年之後，佢個哥就死咗啦。糖尿病好嚴重死咗，咁佢就驚啦，所以開始就要揾醫生，要去做處理。如果唔管教，受害嗰個就係嗰個小朋友。所以我哋知道，我哋需要有屬靈嘅管教。咁咩情況需要紀律或者管教呢？喺聖經裏邊有好明確寫咗一啲嘅犯罪，上帝唔喜悅嘅事，奸淫啊、污穢啊、邪當啊，唔一一讀出啦呢個清單大家都應該可以隨時揾得到呢啲我哋知道上帝唔喜悅嘅事，違反真理嘅事保羅喺哥林多前書見到教會裏邊哇離晒譜啊，收自己嘅繼母都有人做，犯奸淫嗰啲仲自高自大，即係而家講嘅懶叻，仲覺得係啊，咁點呢？嗰隻並不哀痛。保羅講乜嘢？佢話要將行這些事嘅人從你們中間趕出去，呢啲就係紀律。如果勸咗唔聽，就要同呢個群體去離開。你話咁樣嘅上帝唔係愛人嘅？唔係啊，喺呢一個方面，我唔係話上帝唔愛人，我話喺呢件事上邊 ，OK 如果佢唔接受管教嘅話，我哋就要當佢外邦人咁辦。呢個亦都係聖經所教喺哥林多前書5章11節，佢就講到咧，如果有弟兄犯淫亂、貪婪等等等等嘅事，唔可以同佢相交啊，就連吃飯都不可啊！我老婆知道啦，我哋以前教會有一個真係同個妻子離婚要娶另外一個，佢仲喺教會嗰度做侍奉，我真係坐喺對面食飯，我都唔同佢打招呼，因為聖經咁樣講冇辦法噶，真係我哋唔跟住聖經做，聖經就會責備我哋啦豈不知一點麵酵能使全團發起來嗎？我哋要提醒就係如果我哋容許一啲明顯嘅罪，知道咗我哋唔去處理、唔去勸導、唔去管教、唔去紀律嘅話，佢唔知驚呢，咁其他人跟住做。我喺大陸嘅教會度亦都遇到呢啲咁嘅情況，個執事犯奸淫，大家唔敢出聲，結果咪下低個個都即係亂嚟咯呢個就係真係好自然地會發生嘅。失去咗紀律嘅教會呢，係一個咩嘅教會呢？即係大家都可以亂嚟想點做就點做啦咁嗰個就即係教會不成教會啦。咁講一講現代嘅教會嘅紀律呢，咁因為現代同聖經嘅時代，我哋都要有一啲嘅明確嘅指引嘅，包括性道德嘅犯罪啦、家庭倫理嘅問題啦，或者係傷殘保護生命嘅守則啦，或者一啲操守上邊啦，如果遇到嘅，我哋都要去處理或者信仰唔純正啦，喺教會裏邊有人講假道理或者講異端我哋都要處理㗎咁所以呢，現代嘅教會呢都係有一啲嘅守則宣道會呢就係一個紀律手冊嘅咁我哋以前都有讀過晒，做執事都有讀過晒，知道邊啲情況我哋要處理好咁最後都要講呢，紀律嘅目的係要挽回主內嘅弟兄姊妹個目的唔係要打沉一個人，唔係要令到一個人要被逐出教會，而係希望用愛、用管教去挽回翻佢行翻真道，以致教會保持翻聖潔，保持翻合乎真理嘅教導，教會做翻教會應該要做嘅嘢提高弟兄姊妹對罪嘅警覺性我成日都講好少我喺大陸嘅時候做好多婚姻輔導，做好多第三者我得到嗰個結論呢，就係結婚嘅時候冇一個人呢係預備
揾第三者嘅。但係結果點解情況會出現就係好多人有第三者介入婚姻裏邊呢？其實就係對罪嘅警覺性出咗問題。我亦都講句笑話，好少一出嚟呢就諗住我哋要搞關係，都係傾下講下。OK， 哎呀，我老婆好似你咁就好咯。哇，你又咁溫柔。哎呀，我丈夫又點。講下呢就兩個家庭就變咗兩個破碎嘅家庭。如果我哋對罪冇警覺性，我哋容讓人亂講嘢、假教導，或者見到有啲曖昧嘅關係，我哋唔處理，教會就成為咗一個罪惡嘅溫床。但係我哋要知道，我哋用愛心去挽回。罪使人受到捆綁，認罪紀律使人喺罪裏邊得釋放。我係想講一個，即係我個仔喺細個嘅時候嘅一個嘅經驗啊。咁咧，佢咧因為喺細個嘅時候就讀國際學校啦，翻到嚟香港嘅時候咧，讀1年班咧，我就逼佢要讀呢個中文小學。咁咧，佢啲中文字全部都唔識嘅。我哋每一次咧要幫佢默書啊，要幫佢教佢做功課啊，每一個禮拜都花好多時間啊！我哋成日喂，今個禮拜到你啦，OK。咁啊，次次默書咧，佢都好認真，但係攞翻嚟咧，就每次默書都係第一行佢係寫到，跟住2、3、4、5、6行咧都係空白嘅，因為佢寫緊第一行嘅時候，老師已經讀到第2、3、4行啦。次次都係零雞包，唉！我哋真係都冇辦法，又繼續做。有一次佢翻嚟，竟然有60幾分喎，行行都有字喎，開唔開心啊？哇！真係得到好大嘅鼓勵啦。跟住佢話：其實我偷睇㗎，其實佢喺櫃桶度攞本書嚟跟住嚟抄㗎。哇！死火啦，點算呢？6、7歲嘅小孩子啊！佢話唔得喎，要話俾先生聽，唔得噶，唔可以話俾先生聽噶。我話唔得嘅，一定要面對嘅。咁咧講咗好耐之後，真係打電話俾老師。咁老師又好有愛心，咁咧俾佢安排重考。完咗啦。我話除咗同老師道歉之外，要同天父講噶喎。冇啊！佢嗰時嘅狀態真係唔得噶。我話，你做錯咗事，要同天父道歉，話俾佢聽，你做錯咗先得噶。我話唔得噶。我話你覺得點樣啊？覺得裏邊好痛啊！咁結果最後又鼓勵咗佢，我喊住口去祈禱，對唔住啊，天父，咁樣嗰種嘅祈禱。嗱，我想講話俾大家聽，佢記得呢樣嘢吓，知道做錯事要認錯，要同上帝去悔改，有罪喺裏邊。係會好痛，其實我哋會知道嘅，我哋唔敢面對好似伊甸園一樣犯咗罪就躲避神，呢個就係我哋人要面對罪嘅一個嘅方法紀律嘅執行，好簡單講一講如果你發現嘅，趁佢同你在一處，話俾佢聽，OK，指出佢錯來。如果佢唔認或者唔聽，再帶2、3個人作見證。有問題喎，你而家個生命再唔聽就要話俾教會聽，有步驟嘅。耶穌講得咁清楚嘅，再唔聽就當佢外邦人同稅吏咯嚇。咁呢個就係教會應該要做嘅方法。如果你聽到或者你知道你認識嘅弟兄會弟兄姊妹有問題嘅，你先同佢講，解釋清楚，講清楚嘅時候，然之後先再做第2、第3步OK 簡單總結一下嘅原則。愛心、鼓勵、勸勉，希望回轉嘅，希望接受咗勸勉、承認過犯、認罪嘅話，就喺觀察同輔導底下恢復無罪嘅自由。我哋一個群體亦都知道人有軟弱有犯錯咗嘅，我哋仍然可以接納。如果佢係全心全意嘅，即係悔改生活嘅咁咧，如果情況嚴重嘅有啲咧需要有紀律嘅。譬如係停止侍奉啦，或者係停止聖餐不過呢個有爭議性有啲人話點解要咁樣停止聖餐 ？OK， 更嚴重嘅咧，唔聽教會領袖或者牧者勸告，
又唔肯認錯，又明明係犯錯啊，咁咧就會開除會籍，甚至逐出教會啊。我知道香港有一間好大嘅教會，超成萬人嘅教會，佢咧家事報告後邊咧就會打，有陣時唔係次次，佢真係打出嚟某個弟兄已經被逐出教會，因為犯奸淫、勸導不悔改，真係咁樣公開。咁你話嚇咁衰㗎嚇？其實我覺得佢做得好啱咯嚇，即係要用我哋保護翻一個群體，我哋用愛心去勸導嘅時候，然後挽回嚇。OK， 如果觸犯法律嘅呢個都係如果係有人受害觸犯法律嘅，係要即刻要報警啦嚇，喺世界上邊。所以喺教會裏邊，我哋係彼此督責。OK， 唔係淨係我呢個係我嘅權利，唔係信徒、長執、牧者一視同仁。聖經亦都好講得好清楚啊。至於作長老嘅有2、3個人作見證咁咧教會就要處理啦啊。如果發現有犯罪嘅，當眾責備，呢個係聖經嘅教導，以致其他人可以懼怕，就唔係因為佢有某個權威所以咧我哋就唔好講啦，算啦。如果唔係影響教會其他，唔係啊，唔處理先至係會影響啊。OK 所以耶穌喺啟示錄裏邊都有啟示，呢個約翰都有提過，犯罪唔處理，俾機會佢悔改，佢都唔肯悔改嘅，就要點紅色嗰啲字叫他病臥在床，嗰啲與他一同行淫嘅唔悔改都要受大患難。如果教會唔處理，成個教會都有問題殺死佢個黨羽添好嚴厲噶喺聖經裏邊教會唔按真理紀律，就會成為犯罪嘅溫床雖然即係講咗咁多啦即係愛同紀律一定要平衡冇愛就成咗律法主義，冇紀律冇管教就離開真理，就變咗娛樂場所。所以我哋要兩者都要平衡最後呢講咗好似一啲負面嘅嘢，紀律大家都唔想聽，我都唔想講咁滯。但係我哋都需要知道保羅要我哋常常喜樂，叫我哋喺教會裏邊要充滿喜樂。上個一次我講過吃喝玩樂當然係真理裏邊嘅吃喝玩樂教會充滿耶穌基督嘅愛，有錯被更正、被扶持，一同行走呢條天路。呢個先至係我哋喺教會裏邊嘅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嘅原因。如果唔係喺出邊冇人理你㗎，我哋犯奸淫咪犯奸淫咯你搞第三者咪第三者咯。喺教會裏邊唔能夠容納，因為耶穌基督係恩典與真理嘅源頭。我哋一方面要有恩典，一方面要行使真理，唔可以離開真理而希望獲得豐盛嘅生活。OK 所以教會嘅紀律係必須嘅教會嘅紀律成為咗真理嘅基石嘅一個嘅保護亦都係一個嘅界線但係我哋需要有愛心啦好，所以最後啦大家都好有耐性聽完晒啦希望大家咧有一個統一嘅認知，對於教會點解你哋會咁樣做係聖經嘅吩咐嚟嘅。點解我哋守聖餐因為呢個係有意義喺裏邊嘅，以致我哋每一次我哋更加明白上帝嘅心意喺我哋當中。所以總結嘅一句說話就係執行聖禮同紀律係教會嘅功能與使命之一但係信徒加入教會接受洗禮同埋紀律呢，都係接受參與聖禮同接受紀律就係信徒嘅責任同義務。因為咁樣我哋就喺埋一齊行走呢條嘅天路。所以我揀咗首詩歌叫做《同路人》，我哋一齊行呢條嘅路。我點解諗起呢首詩歌呢？呢首詩歌裏邊有一句呢，我突然間會醒起嘅就係常望你督責。我哋係彼此督責嘅群體嚟嘅，我哋唔係彼此咧對罪包容唔處理嘅群體，一齊好開心，一齊行呢條路。但係如果有人軟弱，有人行得唔好，我哋一齊扶持，一齊督責。喂，咁樣唔啱。我自己好感恩，我喺成長嘅教會，或者我喺教會生活裏邊有好多伙伴。有陣時候我軟弱，分享俾佢；有陣時佢軟弱，分享俾我。以致我哋彼此代禱，彼此同行，一齊喺基督裏邊鼓勵、支持、
我哋先至可以面對咁複雜嘅人生、咁複雜嘅世界，成為同路人。我哋一齊唱呢首詩歌。念那天起步，我哋用輕快嘅歌聲。懷內滿掙扎，誰料覓真理，路遠有險詐，越過眾山嶺，還望你督責，迷路我驚慌，盼為我導引。我哋一齊起立。碰到挫折我掛慮，肩擔重壓我困累，一生幾多事與念，你為我祈禱，見到快慰開心事，但願樣樣你分享，為你感謝神。同路極珍貴，自你同上路，懷內滿興奮，同實現真理，路遠能呼應，做世多圈套，常望你督責。求你我祝福，努力不後退。一齊大聲唱。碰到挫折我掛慮，肩擔重壓我困累，一生幾多事與念，你為我祈禱，見到快慰開心事，但願樣樣你分享，為你感謝神，同路極珍貴，碰到挫折我掛慮，肩擔重壓我困累，一生幾多事與念，你為我祈禱，見到快慰開心事，但願樣樣你分享，為你感謝神，同路極珍貴，為你感謝神，同路極珍貴。我哋能夠喺70億人口裏邊喺呢個地方相遇，係唔簡單嘅事嚟。大家要珍惜呢個關係，同路極珍貴。請坐。